少少擅長問題。唔係啊，本身嚿嘢唔係瞓喺度㗎嘛，俾人夾臭咗啫，應該係。咁點啊？叫唔叫？定係正槍嗰個，或者第二盒？原來啲爪唔好用啊，即係唔好夾，唔係唔好用，啲爪好用，但係真係唔係太好夾。瞓低咗又夾唔到喎。第三，佢直播到12點幾啊嘛，唔驚啦。俾我睇啊！俾你睇，佢見你唔喺度唔理你，呢度先叫。你永遠都遲到㗎咯，推住3架車我哋而家。俾琴日已經 set 爛咗啦，感覺。如果大家要嚟玩快啲嚟玩，之後可能會重爛。佢擅長夾點夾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玩呢個咩機嚟㗎？出咗啊！睇下先，藍牙音響，好麻麻嘅。哎呀！喂！我都影到，好似影到飛出嚟嗰下，真係。你3嘢就搞掂。想試下掉高啲再攬夾腳兜落嚟啊！係咪線長唔到？好似底嗰層線長係落唔到。得啦，應該。由佢啦，玩埋呢嚿。由佢啦，由佢啦。咁你咧？你想點啊？想補位啊？跌落嚟。撩下佢過嚟就冇啊！想壓嗰隻落嚟啊！要唔要埋嗰隻啊？唔要啦！要唔要到頂帽啊？揈正槍揈佢頂帽，佢正槍嗰嘢個頭嗰位覺得。側槍難啲喎，好似做呢部機咁樣。哇！脫唔到啊！係，佢都幾有力啊，因為。我搣得喎，隻頂帽搣咁深，算啦，搣太深，太快，日日玩就寶夾係你。我冇爪咁。5分，有機會碌嘅。佢都唔係好碌喎，但係。
唔拉到啊？拉到喎，壓落去會唔會拖到出嚟？哎呀，掂唔到啊嗱，咁樣拉一拉就，去到好低喎，去到。我中意綠色嗰隻。佢唔識。得咗。慢咗咁多嘅，5秒都變咗。慢咗啊！改咗啦，一定改。會唔會倒過嚟啊？哎呀，往呢邊過去啊！會唔會快啲啊？嗰條路徑斜過。哎呀，夾一夾佢好啲喎，帶出嚟啊！5秒喎依家。咁你行右邊好啲啊？正方嗰個位。俾人出得多啊，可能都係。唔知佢咧。去佢後面，哎呀，去唔切。就咁。哇！拉正槍係咪跌過嚟啦？唔使揈爪喎，驚佢棘實咗。得㗎啦，呢個撩跌出嚟，驚佢卡到。夠鐘啦。夾後咗嗰種，直頭要等回爪一下，甩咗啲袋啊！佢哋甩咗個袋，回爪啊！正中間回，算啦，夾佢。就咁呃佢啦。得啦。哎呀！但係可能呢隻頂住。呢隻出咯，可能我覺得呢隻可以補位出咯，夾俾佢。夾緊第二隻，可能整出呢隻出咯，會唔會好啲啊？唔夠高喎。夠啦，唔夠厚。鬥咩啊？係咪1.2分？拗後邊，要拗後邊拗住。仲爭幾多部夾？有冇話？你玩普夾定係玩佢出？出咗算啦。係啊，夠。上次夾唔到，今次再試下先。即一頂罩，基本上夾唔到。係咪冇得易收啊？有啦，好難。係頂罩咯。收唔到啊！佢係咁。你唔好太厚咯，試下隻手。就呢個位唔好太厚。佢唔識收喎。你有冇易收㗎？其實你撳咗未先？單20蚊。單25冇夾，夾一隻咯，一係轉一轉先。你係啊，佢個啟動方式有啲獨特。
你咁遲先撳，收唔到喎，早啲易收先。隔離差40個幣。做乜咁遲撳嘅？你唔係試易收咩？喺洞口度黐咗張紙。咩嘢啊？完全跌出洞口先計喎，而家話。冇夾啦，繼續。識唔識攞架車仔？呢個要唔要㗎？夾高啲得唔得㗎？呢個要㗎，因為夾嗰隻咪可以推出嚟，得唔得㗎？爭幾多？背囊攞袋啊！你去我背囊攞袋。哎呀，推唔到落嚟啊！蝕咗。咁我覺得我唔記得影啊！爭少少，勾到佢件衫啊落啊！明明得呢隻係咩號？哎呀！可以隔離嗰隻都可能我熱出嚟。咦，啡色嗰隻要唔要買啊？唔記得啦。有啦。有啦，咁你而家叫埋佢出嚟換分啦。咁我呢隻留，係咪出咗隻？啊，係咪二三話好似有啊？記得。唔知。啱啱好似見到個紅色嗰盞應該有。我有冇啊？包得太實啦！哎呀，嚟埋呢個，整唔到出嚟啊！有啊，你係啊！哎呀，佢唔脫啊！哎呀！哇，好高啊！點解啊？冇啊，搣嘅咋，因為撞落嚟。夾拋。啱。